出單行本，如果本同以前出嗰個完全一模一樣，咁你好似冇乜意思咁。咁我咧就同編輯大家商量，就睇下我哋有啲乜嘢係可以做得更好嘅每一本。但喺呢5年時間咧，其實我哋可以發現整個世界都係一個非常大嘅變化嚇。無論係人啦、事啦，呢個世界似乎都翻唔到去2019年。咁我首先想知道嘅就係話，從呢個書出版咗之後，你個人嘅生活啊，或者你自己嘅心路歷程啊，有冇乜嘢變化咧？第一件事想講，我好開心能夠有機會見到你，因為咧呢個世界學你講唔係咁容易。我哋以前覺得，聽日見啦，咁聽日未必一定喺度，所以咧呢個係非常難得嘅機會。更加難得嘅咧就係我哋能夠喺2019年7月嗰陣時出版咗我哋一套書。咁當然我可以話嗰個反應係非常之好，因為咧我哋真係唔夠2年咧就已經賣晒啦嗰個精裝系列嘅一套書。咁而家咧我哋咧就逐漸開始逐本單行本咁樣出去。咁我自己個人嚟講啦，我可以講嘅就係我係越嚟越投入。其實我初初諗住做完嗰套書，咁或者做完啦，咁唔使做啦咁但係咧出咗嗰套書咧，有人同我哋講話，你哋幾時出單行本啊？咁我諗下，咦，可能真係有咁嘅需要，市場有咁嘅需要，讀者有咁嘅需要，所以我覺得或者我哋係應該咁樣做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出單行本，如果本同以前出嗰個完全一模一樣，咁你好似冇乜意思咁。咁我咧就同編輯大家商量，就睇下有啲咩辦法。我都嗰陣時都徵求過你嘅意見，你覺得我哋有啲乜嘢係可以做得更好嘅每一本？所以而家咧，我哋以前嗰6本書逐漸出嘅咧，每一本都係增訂本、會教本，都係可以講係加料嘅每一本，係啦。即係話同以前係唔同嘅，其實係有新嘅內容增補。係啦，即係本身嗰個內容咧就冇改變，即係好似我爸爸嘅回憶錄，咁呢個始終都係佢寫嘅回憶錄。我哋加咗嘅資料咧，就係我哋覺得可以幫助讀者更加容易了解我爸爸嘅故事。好啊，咁不如我哋而家先嚟同大家分享一下，就係話我哋而家呢個新嘅單行本，佢究竟有啲咩特色咧？